你下跌碰着他。
Gopa, that's Austria. No monkey. Oh. Hey, come, hey, come here. Yeah. 咁就係淡茂茂嘅，同啲生果比起。但係點解要早餐俾佢食咧？唔夜晚先食？點解？點解要早餐食呢啲咁唔好味嘅嘢？唔係早餐最重要，係啦，肚餓啲係咪啊？肚餓就要乜都食啦。咁咧，於是乎咧就食咗呢啲餅類先。咁餅類咧係含有多樣嘅營養啦，所有礦物質啊、微量元素啊都喺晒裡面㗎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因為我哋為咗呢個健康着想啦。也是红色，那边是另外一种红的。Dennis, come on. Cái